行船咧，就係1年先翻嚟1次嘅，即係一翻嚟咧就係翻1個月咁樣咯。咁就我媽咪咧就喺個屋喺個木屋區嗰度湊大我哋4個，所以其實我媽都幾勁㗎。佢又唔想我哋乜都唔識，乜都唔知，咁佢會用佢有嘅嘢都係賣俾我哋㗎咯。即係佢自己係一個好樸素嘅女士嚟㗎啦，一個係啊，唔會話特登去梳靚個髮，唔會去做 facial，唔會話買好靚嘅衫咁樣咯。唔係淨係母親節先至咁緊咯，我哋會時時刻刻都盡量拉近啲一家人。咁以往咧，我哋又曾經都話，喂，我哋想去台灣，咁佢都唔去。但係佢就病咗之後咧，佢好得意，佢就話佢好想去台灣啊咁樣。我哋啦，同埋啲孫都係佢生存嘅一個好大嘅動力咯。我諗中國人好少會話多謝你啊媽咪，或者攬下你啊咁樣，即係真係好少其實呢啲嘢係咯。而家我哋同自己小朋友就會做，但係即係好少話攬下佢，多謝佢啊咁樣，都係肯定佢嘅成就咯，我覺得。